好，咁今日講一講個科技嗰個點樣設置。一陣咧科技開緊，一撳兩部機會同時間開翻嘅。咁嘅情況咧，我哋要去做一個 flat 機嘅情況啦。咁首先就一樣咧，閂咗個掣。係啦，咁你閂咗電之後咧，呢度有個 unit，咁你撳實佢，咁就呢度再撳多下，係啦。咁你撳呢個去 set 呢個遙控係幾多號機？咁佢有4個嘅，一共有4個。係啦，咁我哋係譬如2啦，2就係跟住撳 mode， 唔係就咁撳，係啦，撳 mode， 咁啊取消咗啦。咁我哋如果想睇一睇有冇設置咧，咁我哋就撳多次2秒。咁啊2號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放埋一邊先。咁我哋當然要 mark 翻啦，譬如呢個係房啦，咁我哋 mark 翻底先。咁啊呢個如此類推啦，撳實佢。要刪咗機先啦。係啦，咁啊撳啦。咁我哋譬如係 set 3啦，咁啊撳 mode 啦，咁啊 OK 啦。咁點樣做咧？咁我哋首先轉一電嘅情況下，咁我開翻個電啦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如果太近咧，我哋要揾嘢遮住嗰個接收器。呢個咧揾嘢遮住接收器。咁而家嘅情況啦，咁我哋可能咁樣斜斜地應該都 OK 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先。好係唔得嘅，我哋就要重新再設置多次啦。揾嘢遮住佢。喺嗰度我哋就揾嘢黐住咗啦。咁我哋落翻個得啱嘅遙控啦。咁我哋撳開機，係冇錯。係啦，而家呢個就遮住咗，接收器就冇問題啦。係啦。即係繼續啦，我哋揾翻房嗰遙控器啦。咁啊又行翻入嚟。咁我哋開佢。一旦做咗呢個動作，開閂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發現個設置已經係完成咗㗎啦。譬如我用呢個房嘅遙控器啦，咁我哋係已經係控制唔到佢㗎啦，已經係控制唔到佢㗎啦。嗱，房嗰部就會聽到嘟嘟聲啦，已經控制唔到㗎啦。咁聽機都係啦，咁我就係聽機可以控制到啦。咁房嗰部都係控制唔到嘅。嗱，我哋係啦，已經控制唔到㗎啦，佢應該冇反應㗎啦。咁有個情況咧出現咗咧，就係譬如話，好似而家呢個情況啦，呢度係一個裝修單位啦。咁好多時咧，佢哋會閂咗大掣。係啦，咁啱啱講過啦。咁轉咗電之後咧，咁其實部機咧係已經係重新 reset 咗佢啦。咁咧我哋會發現咧，個房機咧係可以再控制翻佢嘅。嗰部機即係所有嘢都係打回頭嘅，重新再做過嘅。咁呢個情況就重複翻我哋啱啱嘅動作啦，又係黐翻住佢，之後就分翻開遙控，再調個接收器，咁重複做一次嘅啫。咁所以咧，譬如話我哋 set 完機之後咧，咁裝修單位咧，佢哋閂咗電啦，全屋電閂晒咧，咁要再重新 set 機，咁其實機就 set 咗㗎啦。咁嗰陣時咧就係用呢個方法黐住個接收器，旁邊嘅都係接收器，係啦。跟住之後重複啱啱嘅動作，用翻房機控制翻佢，聽機控制翻佢，重複翻一個動作，咁就可以 OK 㗎啦。